dream that we jump in the car, we flip a coin or we follow the brightest star. 之前有段片已經講咗8月份因為 Oasis 嘅關係咧而飛咗一轉英國，今集咧就會集中翻喺英國入邊嘅行程先嘅。雖然演唱會喺愛丁堡，即係英國嘅北部，但係我哋今次都會飛咗去倫敦先嘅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就未嚟過倫敦啦，所以好似點都一定要做翻啲遊客會做嘅嘢，打晒要打嘅卡先。今次我哋就用 Miles 咧換咗特選經濟艙，由香港出發去倫敦咧直航大概要14個鐘，因為都係我哋第一次坐，所以我哋都好期待啊！特選經濟艙嘅座位咧，的確係闊些少嘅，咁但係重點咧係因為佢挨後嘅角度咧可以比較大啦，同埋有得晾腳。平時咧我就唔容易喺飛機嗰度瞓到，但係今次咧都斷斷續續咧我都瞓到一段時間，不過我專登買高級少少嘅座位啊！一上機咧已經見到個座位預先放咗一支水喺度，而且仲有張被啦、枕頭啦、降噪耳機，仲有一個過夜包，咁入邊咧就有眼罩、耳塞、牙膏、牙刷同埋襪嘅。之後空姐會派 welcome drink， 起飛之後咧，空姐仲會派熱毛巾俾我哋去抹手添。國泰嘅娛樂系統咧，我就唔特別拍啦，反而係要讚嘅咧就係有 Oasis 嘅歌聽，咁我喺成程機咧都沉浸喺 Oasis 嘅氛圍入邊。早餐時間，咁我就揀咗點心拼盤，我覺得都幾好食嘅，而西式嘅咧都唔錯。至於餐同餐之間咧，就可以嗌手工啡啦，又可以嗌零食啊、生果，仲有蛋撻添。我覺得蛋撻咧都真係幾好食，因為咧佢拎出嚟嘅時候咧都仲係熱，而且咧仲係我中意嘅曲奇餅底。至於個雞肉卷就我覺得可以唔使食嘅。嚟到第二餐啦，老公咧就要咗個牛肉飯，我就要咗呢一個泰式蔬菜炒麵。不過我就覺得呢個炒麵麻麻地啦，啲麵咧個質地好鬼腍。但係飛機餐就冇得要求咁多。Looks like a nice afternoon. It just leaves me then to thank you for flying Cathay, and we do have a busy day. Cabin crew, let's call it 30 minutes to landing. Thank you. Thank you for flying Cathay Pacific, a member of the One World Alliance. Thank you. See you next time. Thank you. 終於降落啦！第一次嚟到希斯路機場，感覺咧都比較有年代感，咁但係我覺得都正常嘅，因為外國咧通常咧用到都會繼續用，唔會咁易乜嘢都推倒重練嘅。見網上咧就好多人話入境英國嘅時候咧會俾人問好多問題，咁但係唔知點解我哋嗰日咧又冇俾人問好多問題喎，超快咧就已經過咗關啦。我哋都好快咧就拎到行李，之後咧就搭地鐵出市區啦，然後咧就估唔到喺呢一度中伏啊！話說去到地鐵站嘅時候咧，就有職員走過嚟話 Heathrow Express 咧就有2人同行優惠，咁就咧只需要40磅，咁我哋當然買啦。買完之後咧，職員就話搭 lift 落去 Platform 2就得㗎啦，咁架車咧就仲有2分鐘就開，咁我哋當然嗱聲就衝去搭 lift，咁就落去月台度啦。咁但係可惜咧，我哋去到月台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又冇乜指示牌，亦都唔知道咧原來唔同嘅地鐵線咧係會 share 同一個月台喎。咁一去到咧，我哋見到有車咧，咪即刻上啦。結果咧，原來我哋係上錯咗第2條線嘅 Elizabeth Line， 呢一條線咧其實係慢好多，同埋係會平啲嘅。結果咧，我哋就白白就蝕咗啦。我哋喺倫敦呢幾日咧都住喺帕丁頓站附近嘅諾富特酒店啦，因為帕丁頓站咧都係一個大站嚟嘅，去倫敦其他地方咧都好方便，所以咧就選擇住喺度啦。而諾富特酒店咧距離個地鐵站入口咧其實都好近，大概行5分鐘左右咧，其實就已經去到個地鐵站嘅啦。酒店附近咧又有唔同嘅食肆啦，又有超級市場啦。咁喺個超級市場入邊咧都有好多生果可以賣，咁我哋去旅行咧都要注重健康啦。嚟到酒店大堂都幾光猛，地下嗰層咧就有餐廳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去酒店房啦。今次咧就住喺雙床房，間房嘅面積咧都非常之大。隔離咧就有張梳化，另一邊咧就有電視、書台。
書台上面咧仲有個 speaker。風筒咧就掛咗喺書台嘅下面，但係要注意咧，所有嘅插蘇位咧都喺書台呢一邊牆嘅，床頭嗰一邊咧係冇任何嘅插蘇位，所以咧就冇得坐喺個床邊嗰度咧邊叉電邊碌手機啦。我覺得都有啲唔係好方便。嚟到浴室啦，都唔錯，有浴缸同埋個企缸位。呢一度係有提供到朗口杯嘅，咁但係牙膏牙刷咧就冇啦。廁所咧就好似日本咁，喺門口咧獨立有一間房，另外門口嗰邊咧有個衣櫃，隔離就有個雪櫃，入邊咧仲每日提供咗2罐水，另外咧仲有茶包同埋即沖咖啡粉。其實呢一間酒店咧，整體嚟講都 OK 嘅，咁只係地氈咧污糟咗少少，仲有一晚佢哋唔記得咗幫我哋執房，所以一翻到嚟咧就仲見到啲垃圾又未抌啦，又未換毛巾。咁不過我哋一同職員講咗咧，佢哋好快都已經揾人即刻上嚟處理，去倒垃圾啊，同埋俾新毛巾、水、茶包同埋咖啡粉等等嘅啦，咁都算係咁啦。放低咗行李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國王十字車站。呢一度除咗係一個來往倫敦同埋其他大城市重要嘅交通樞紐之外咧，仲有就係喺正9同埋10號月台附近咧，就有一個哈利波特嘅專門店。佢係朝頭早8點鐘就開門，最出名咧就係門外呢一個9又4分3月台嘅打卡點啦。每一日咧未開門咧已經有勁多人嚟排隊，夠鐘開門嘅時候咧，職員先至會拎呢個布景出嚟咧，然後咧就逐個輪住影相啦。職員仲會教你去擺 pose 啦，又會幫你手拎住條毛巾咧，營造飄起上嚟嘅效果。之後咧就可以喺店入邊咧買翻由專業攝影師咧幫你影嘅照片啦。但當然你係可以唔買嘅，用翻自己朋友幫你影嗰張相咧都得嘅。第一日咧，我哋都仲喺度 jet lag 緊，所以咧其實都冇乜行程。咁食咗少少嘢咧，我哋就翻去酒店休息啦。我哋間房咧好嘅地方咧就係可以望到一個咁靚嘅夕陽。第二日一早咧，我哋就出發去到大英博物館，佢係喺 Tottenham Court Road 嗰個站咧行一陣咧就會到噶啦。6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門口。咁呢個門口係專俾網上已經預約咗嘅人排隊嘅。嗰日未開門咧，已經有極多人喺度排隊。但係我哋係冇預約嘅，咁所以咧就要行去另一個門口。入場之前咧，雖然要做安檢，咁但係過程咧都算快嘅。大英博物館咧其實就好大嘅，認真行嘅話咧，一日其實係唔會行得晒，所以咧我哋都係抽啲重點嚟睇。首先咧就嚟到中國館，入邊咧都見到好多保存得好好嘅中國文物啦。可以見識到以前啲人嘅手工藝咧，都真係好勁下。之後去咗埃及館。Cloudy skies, my love for you still reigns. Oh yes, it pours. Lovely lady, a lovely lady. 估唔到咧會見識到木乃伊，唔知道係真定係假嘅咧。去完中國同埋埃及，而家咧就去埋4大文明古國之一嘅巴比倫啦。本來咧係想睇埋最後一個文明古國嘅印度嘅，但係咧就好似揾唔到呢一個展館啊。雖然有部分人覺得大英博物館入邊嘅文物咧好多都係掠奪得翻嚟啦，咁但係講真，就算擺喺自己國家嗰度，又有幾多人會識得欣賞同埋花時間去理解呢？而且保存文物其實都好花錢，嗰啲國家又係咪真係很願意去使呢一嚿錢呢？
just like a dandelion, as pretty as before. Lovely lady, a lovely lady. 嗰日嘅午飯時間咧，就約咗老公嘅朋友，我哋去咗附近嘅 Flatiron， 佢係一間幾出名嘅餐廳嚟㗎。確實咧，以英國扒房嚟講咧，佢性價比咧都的確幾高。4個人咧，我哋都只係食咗100磅左右。可惜當日呢一間嘅雪糕機咧就壞咗，所以咧佢就俾咗一個 token 我哋，可以去到其他分店嗰度換雪糕，所以我哋就去咗 Covent Garden 嘅分店啦。呢一間嘅分店咧嘅雪糕咧，佢係焦糖味嘅，而且咧上面仲有朱古力碎，係非常之好味。食完午飯，朋友就帶咗我哋去倫敦地標之一沙夫茲白里紀念噴泉。呢一度附近咧都有好多商店街嘅，所以呢一邊咧經常性都人來人往。呢個係一個加拿大嘅歌手，一個或者 hip hop 嘅 rapper 啦嘅一間鋪頭啦，但我係唔中意佢嘅。講緊嘅咧就係呢一間 Drake 開嘅店，身為 Kendrick Lamar fans 嘅我咧係唔會中意佢嘅。不過咧，既然順路嚟到，咁就喺門口都望一望啦。之後我哋就去到 Selfridges， 佢坐落喺 Oxford Street 嗰度。我相信入邊最出名嘅咧就係 Jellycat 嘅店啦。呢一間咧係以 fish and chips 作為主題嘅店。哦 ，fish pie、sausage。嗰日去到咧都有非常之多人去排隊，但係其實個價錢係唔平嘅，所以咧我哋都冇買到。再之後，我哋嚟到海德公園，佢係倫敦最大嘅公園之一，有超過350年嘅歷史，亦都係英國皇室曾經嘅狩獵區。入邊咧有好豐富嘅自然景觀啦，包括各種嘅樹木啊、花啊，同埋一啲野生動物。係咯，似鴨喎呢啲，食草嘅鴨喎呢啲。呢隻唔知係咪海鷗喎呢隻。喂，你唔飛啊你！玩到咁上下，我哋就去咗食晚飯啦。呢一間 Bella Italia 咧，應該算係倫敦入邊咧比較經濟實惠嘅餐廳啦。我覺得感覺咧就有啲似香港薩莉亞餐廳。佢係配呢個蒜蓉牛油醬都幾好味。嚟到第3日，我哋就 join 咗個 local tour， 每一日去晒溫莎堡、巨石陣同埋巴斯。但係喺集合之前呢，我就去咗買咗杯咖啡先。當
當日我哋8點半出發，喺帕丁頓出發去溫莎堡咧，就需要大概1個鐘頭嘅車程。沿途導遊咧都會略略講解下溫莎堡嘅歷史。可惜嘅係當日實在太早啦，而且導遊咧佢係講普通話嘅，所以催眠效果咧真係一流啊！正前方呢就是溫莎城堡。當日落咗車之後咧，我哋都要行一陣咧，先至會去到溫莎堡嘅門口嘅。然後喺出邊咧係要排長龍咧，先至入到去。不過導遊咧都有因應情況咧而調整我哋嘅集合時間。溫莎堡係英國最古老而且最大嘅居住城堡之一，佢擁有悠久嘅歷史。自愛德華一世以嚟咧，就成為咗英國皇室嘅重要居所。咁喺唔同嘅歷史時期咧，都見證住好多位君主嘅生活啊，同埋佢哋嘅統治，亦都係前英國女王伊麗莎白二世咧生前最中意嘅住所。好多同英女王相關嘅重要活動，好似婚禮啊、典禮啊，同埋一啲國家慶典咧，佢都會喺溫莎堡度舉行嘅。而喺佢2022年過咗身之後咧，亦都喺溫莎城堡入邊嘅聖喬治教堂咧舉行咗國葬，佢就同佢丈夫菲利普親王咧就一齊長眠喺度啦。呢個歷史咁悠久嘅城堡個面積就真係好大，佢主要就分咗2大路線。依家畫面左手邊嘅咧就係去聖喬治教堂，而右手邊嘅咧就係去國王嘅公寓。而我哋咧嗰日就參觀咗公寓先，入邊咧就唔影得相，咁就只能夠講咧入邊真係好富麗堂皇，果然係皇室嘅住所，亦都係招待各國元首嘅地方。至於聖喬治教堂入邊咧又係唔影得相嘅，但係為咗去睇一睇女王同埋菲利普親王嘅埋葬之地咧，所以點都要入一入去。好快咧，我哋又要上翻車出發去巨石陣啦。坐咗差唔多大概1個半鐘度咧，我哋就嚟到巨石陣嘅訪客中心。之後咧，仲要再坐巴士咧去到巨石陣嗰度嘅，大概咧就車程20分鐘左右。根據專家嘅測定咧，佢應該係屬於新石器時代嘅產物嚟嘅，但係目前為止咧，依然都係冇人知道咧當時點解啲人會建造呢一個巨石陣啦。有啲科學家咧就估計應該同天文有關嘅，因為根據啲石嘅排列位置咧，咁似乎咧都好似用嚟指示緊個太陽喺夏至升起嗰一日嗰個位。另外一面咧就係冬至太陽落下嘅地方啦。當日去到嗰時咧，真係又落雨又大風啦，所以大家都係嗱嗱聲行完一圈之後咧，就搭翻巴士翻去啦。你拍咗呢一個錄播嘅內容出嚟。呢個團都真係好搶，連飯都冇得食咧，我哋又要出發去下一個景點啦。坐咗1個鐘頭有多嘅車咧，終於嚟到行程最後嘅一站巴斯啦。佢係一個好古色古香嘅城鎮。英國以前咧其實就俾羅馬帝國統治過一段時間嘅，而巴斯咧就係以前羅馬人嘅溫泉勝地，所以唔單止周邊嘅建築物咧就充滿住古典味啦，而重點行程咧就係參觀呢一個羅馬浴場啦。呢度咧係可以俾你試飲溫泉水嘅，飲落會有少少鐵味，但係比起我喺日本群馬縣飲過嘅咧，巴斯呢一度嘅咧只係好輕微嘅鐵味嘅啫。之後就去埋巴斯另一個好出名嘅景點皇家新月樓，好似有好多電影同埋電視節目咧都係用呢一個建築物做背景嘅。雖然我就唔係好認得啦，但係當時嘅籍人打落去呢座新月樓嗰度咧，都的確係幾靚嘅。
好快咧就要回程翻倫敦啦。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呢一個 local tour 都幾走馬看花，尤其是巴斯咧，我覺得其實真係幾靚嘅，我覺得都幾值得留低喺度咧耐少少去遊覽一下，或者要下次嚟英國嘅時候咧先至可以再嚟啦。翻到去帕丁頓咧，我哋就去咗酒店附近間餐廳度食，叫做 Smith Bar and Grill。燒春雞嘅份量都幾大，但係吞拿魚扒咧就一般般啦。另外咧，我哋仲叫咗帶子，食物質素咧都非常之唔錯，都幾好食。老公仲叫咗啲啤酒飲添，咁就一日啦。